亞基樂萬象郡拍案有新嘢執啦！今日呢一套仲係好靚嘅樓下永前景觀，呢一套嘅景特別舒服噶。呢套咧仲係喺電梯嘅11樓喎，105方純新噶，業主未入住過嘅3房2廳2衛嘅，廚房又夠晒闊喎，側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陽台，係可以睇到我哋園林小區嘅。咁目前呢一套房後期買家私電器過嚟就可以啦，而且呢一套房係整個小區目前最平嘅一間啦，85萬嘅嗌價。呢一套嘅話真係靚樓層、靚景觀，價錢有性價比啦。如果你係想住亞基樂萬象郡拍案呢個區嘅，咁你就冇錯過睇翻呢一間喎。主人房個景咧都係好靚，都係可以睇到前面嘅田野景觀喎，包括園林景啦。咁呢個背景牆咧係有少少呢個牆紙甩咗啦，咁後期重新換翻一張就可以噶啦。咁目前呢一套房嘅話咧，首期又低喎，12萬嘅首期，月供嘅話3000蚊就可以咯喎。如果你係想拍案呢個小區嘅，一定冇錯過呢間啦。咁樓下咧有成熟嘅商鋪街啦，買嘢食嘢係超方便嘅。咁樓下咧有公交總站啦，香港直達車啦，仲有 T91喎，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喎。一睇個鋪頭就喺呢個小區隔離啦。中意呢套房嗱一聲過嚟啦！